我哋晏晝咧就食 Sukiya 牛檔 ，Go！ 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嗌中文咧冇辦法點單。咁咧我就會食烤牛五花肉檔，咁之後食大碗米飯咯。我哋就嗌咗一個青葱生蛋後5多烤牛肉飯，同埋一個烤牛肉飯。你哋嗌咗咩啊？你嗌咗咩2點菜品，溫泉蛋無骨雞腿咖喱飯，同埋就咁普通牛普通牛檔。好啊！我哋而家就去緊酒店，但係咧隔離嗰段路咧就係去沿海嗰段必經路，咁咧就其實已經見到個長龍就好長㗎啦，全部都係車，好似而家仲係見唔到個長龍，呢個長龍接近20分鐘度。好啦，我哋嚟咗呢間民宿啦，我哋就去咗呢間叫做 Yamoy 嘅民宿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呢度上去啦。我哋要行成30級樓梯，拎住啲行李。見到佢哋喺度搬到，我冇搬嘢㗎，我真係上嚟影嘢㗎。點解要買咁多嘢？終於到啦！咁咧，我哋今日住呢間咧，其實佢自己有自備個 storybook 嘅。咁其實咧係4個日本人咧，就係將一間舊屋，即係好古老嘅舊屋啦，係50年嘅 villa，去改建成而家嘅屋嘅。佢哋4個咧就整到佢而家我哋入嚟呢個屋嘅咁嘅樣啦。全部都係人。跟住對面都有。我哋而家咧就排緊呢個仙台名物，就係食牛嘅。佢就係賣黑毛牛啦，好好食啊！你呢個係黑毛和牛咯，我估係咪？即係一般。哇！係咪嗰啲肥膏啊？牛翅好唔好食啊？牛翅好食過牛扒。好香。
然之後呢，我哋排緊呢個叫做北海道名物啦，佢係賣薯仔嘅薯蓉嘅。哇！佢會淋啲牛油落去㗎，牛油薯仔啊！哇！好邪惡。然之後呢，我哋會食埋呢一個中律嘅炸雞，中津炸雞，就買咗雞同埋薯仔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而家仲有1分鐘時間，而家時間2020就會放煙花。哇！One eternity later。真係太極啦！我知道。Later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呢個拆 Pokemon 嘅行動。咁我哋咁巧咧，又喺71度咧買咗8張，每人限買2張嘅 SV 1V 嘅 Pokemon 卡。咁呢度有8張啦。咁我哋每人會抽2張嘅。咁我哋終極目標咧係希望抽到呢一張。呢張係最貴嗰張卡。咁好，事不宜遲，開始。好啦，我哋拆包剪揼，包剪剪包剪包。好，我揀先。可以係。你2個再猜。可能落開小學會好啲。唔係，逐個揀。好黑啊！再揀，係咪我先又冇所謂咧？唔所謂咯。頭咧？你揀你。哦。好，逐個開。下個 SR 都係 SR 咩啊？雞蛋？唔係喺佢票度，什麼都沒有。係5張，係馬卡啊！我見到咩依嗰張係白卡就知咩事。手提。你呢個咪先，你呢個。都幾威。OK， 都有3張線。G 翼唔係冇寫嘅喺邊啊 ？R 即係閃當張做法。冇。我最後嘅期望。係啊，交喺你嗰度嘅啫。我冇睇。松鼠仔你開始。係。喂，呢隻都幾靚咯。你冇開呢張住，你開頭嗰張先，因為有機會閃唔係閃嘅。我冇好似閃啊。咁你開埋先，甩到。因為唔同質地咯。咁你開埋先得。應該一樣。唔同質地㗎。其實原來係靠你。哇！呢隻咪封面咯，封面嗰隻咯。